有咁嘅問題，就因為咧太少聽經，冇咩人講，所以講咧冇咩聽到經典咩，佢用佢自己嘅意思啊嚟做啊，往往咧就會有咁樣嘅問題發生。所以講啊，我最近啊呢幾年啊，到處出去出邊講，人哋邀請我出邊講。去到大間嘅佛教團體又好，細間嘅佛教團體又好，全部喺度鬥爭。我所見到嘅而家學佛嘅人嘅眼光咧，好似全部生咗紅眼症咁樣。唔知係咪呢排全部生咗紅眼症，個個都生紅眼症。人哋講啊，仇人見面啊，分為眼紅咯。所以講係，你睇佛嘅眼係藍色嘅，而家你哋嘅眼咧變咗紅色嘅。你估紅色嘅眼係咩眼？妖魔鬼怪啊！所以咧學嘅佛都唔似佛嘅眼光，慈悲嘅眼光，睇一切眾生，大家都歡歡喜喜。慈悲，所以佛菩薩眼光好慈悲。而家我哋學佛嘅弟子嘅眼光咧，好似妖魔鬼怪咁樣，睇到呢個又唔順眼，嗰個又唔順眼，呢個同我好似又唔啱，嗰個同我又唔啱。好，大家就互相喺度學佛，但係個心咧，個眼光所睇一切咧就唔順啦。點解會有咁樣嘅事情？就應該學錯咗，就係弟子唔會遵守老師嘅教，老師又冇去講呢啲話咧，坦白講咧係會得罪人嘅。邊個想去聽咁樣嘅話？每個人都唔想聽咁樣嘅話，所以講佢又唔愛學好。佢想去學好，冇人教。就算你想去學，喺邊度揾人嚟學？邊個肯教佢？所以講，我哋本嚟講啊，以規矩道理，愛成立一間佛堂，無論嘅大間又好，或者細間又好，邊個做主席嗰個咧，就係負最大嘅責任。主席咧就係好似校長，校長唔負責任啊！你諗下教出嗰啲學生會變成點樣樣？你哋諗下。所以講佛教會就係成立，但係咧就冇人去教，唔知道用咩方法教。成立咗呢個團體啦。就為咗名，為咗利，互相鬥爭。佛堂越大間，鬥爭就越犀利。你又貢獻幾多，我又貢獻幾多，我又籌到幾多錢翻嚟，你又籌到幾多錢翻嚟。我話我做咩職位，你又做咩職位，鬥咯。樓上鬥到樓下，樓下鬥到上樓上，大家喺度鬥。雖然啊做佛教嘅事，但係做到好煩。你諗下，用咁樣嘅心嚟做，雖然服務佛教，但係做到咁煩，你諗下有咩功德，有咩福德？只有越做咧，越增加業障。但係佛嘅教導唔係咁樣嘛。但係而家團體咧，就係咁樣嚟做，所以呢啲係錯到太離譜啊！所以我睇到啊。呢幾年啊，你睇到好多就係咁樣，所以我自己成立嘅團體咧，我唔會有啲事情發生。咁唔會有啲事情發生點樣？長期講經，長期嚟教，所以我哋抽咗時間嚟咯，去負起責任啊！冇人嚟捐呢啲錢嚟俾我哋做一個佛堂嘅，浪費人哋嘅金錢啊！我哋罪過一等。所以建立一間佛堂，你就係負責任。
唔係講攞個主持嚟做啊，攞個主席嚟做啊，咁就負咗責任啊？請邊個嚟教？唔知啊，自己又冇本事教，咁又係坐上呢個職位，所以講呢個職位唔係幾好坐，坐咗你負好大責任咯，你害人咯。古人講上梁不正就下梁歪，上梁唔正就下梁歪，所以你做頭嘅坐上呢個位你唔正，你下邊所教嘅全部都歪到晒，學到邊度？學到入世去見閻羅王，唔係見阿彌陀佛咯嗰陣時咯。因為呢度所講互相毀謗嘛，佛叫我哋做老師同弟子唔可以互相毀謗。下一句話慳刀之怨啊，心裏邊藏住一切嘅毒，離職啦，咪變咗怨恨咯。呢個怨氣越嚟越大，係咩心態？嗰啲阿修羅妖魔鬼怪嗰啲心態就係要咁樣樣，到最後點啊？以小勝大，摩擦啦，從小摩擦一路到大摩擦，到最後係自己燒自己嘅身。自己燒自己身係咩意思？落地獄啊！所以講地獄係火燒身，邊個揾嚟嘅？係自己攞嚟。所以講而家佛教咧冇咗教導，冇人教你哋，唔去遵守規矩，點樣學得好？所以我哋呢度咧盡能夠大家學好嚟。所以呢部經對我哋初學嘅人咧好重要，尤其呢段咧係講老師同學生嘅關係。所以講你哋恭恭敬敬跟我學，我咧用真誠心咧嚟教你哋。我知你哋犯錯，因為初學嘅人咧難免不了都有錯。我見到你錯，我就係講，對得住你，講3次，你唔改，你唔聽，從今以後就唔需要再講。咩原因？唔可以同你做冤家。你愛墮落，你自己墮落。第二日你去見到閻羅王講，做咩走呢度嚟？你講我冇教，我教你唔愛學，你唔愛聽，你用你自己嘅意思，我用你自己嘅見解，咁樣咧唔會怪人哋。所以講好多人做冤家咧，就以細勝大，少少嘅唔服就變成大件事。所以講我哋出家人咧，去負起最大嘅責任。所以講咧，我唔敢成立道場。所以講我係成立嘅道場咧，我本身咧就有負責任，可以移補一間我係長期我喺度教。咁呢度吉隆坡正話開始成立，我無論點樣唔得閒咧，每個星期都係抽1日嘅時間嚟同你哋講2個小時。所以平常時咧都仲係講，正式講經係對大家講。咁我私下跟我學，我私下教。咁我哋又點樣做一個和和氣氣嘅，大家同心同源嚟做一件事？我做過一個佛教好嘅團體，唔係同人哋一樣。人哋點樣鬥爭係人哋嘅事，鬥到最後咧，大家都唔好，互相得唔到利益。所以講，而家佛教團體無論做咩大小事都喺度鬥，因為咧佛係講咗俾我哋聽啊，後500年啦，